見到咁嘅燒鵝真係諗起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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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種燒鵝喺廣東真係永不過時。見到呢個燒臘拼盤，真係想要一個全係燒臘嘅評論區。一間喺深圳開咗30年嘅燒鵝店，呢種店哪怕開翻喺東莞，都係獨一檔嘅存在，好似灌湯燒鵝咁啊！呢個先係廣東叉燒嘅精髓，超級大個 size 啊！阿鄧嚟啦喂，都話粵 B 咧都走去粵 A 食，但係自從咧我上次嚟深圳跟咗好多篇筆記之後咧，好多朋友仔咧就叫我嚟深圳揾多啲平靚正美食。好，咁我哋嘅深圳2.0即將埋位。咁今日去嘅呢間咧係喺羅湖呢邊開咗30幾年嘅燒鵝，基本上係附近好多人嘅集體童年回憶。我哋埋位，老細你哋係咪嗰間開咗30幾年嘅燒臘店啊？招牌係咩啊？招牌燒鵝、油雞、叉燒，例嗰個燒鵝、下裝劉備個燒臘雙拼，叉燒拼燒肉係多人點係嘛？咁啊叉燒拼燒肉，呢啲咧呢啲係點樣點㗎？呢啲係一隻一隻啊！哦，一隻一隻。哦，我想要嗰個蘿蔔乾煎蛋，要大份嗰個。好啊。跟住再要一個麻葉，仲有咩嘢好多人食啲㗎？青菜係炒咩青菜？芥蘭有冇啊？有。要個芥蘭啦，炒多個芥蘭。哇！呢個名檔睇上去流晒口水啊！你睇下啲燒鵝醬卜卜嘅喎。記得劉備啊，師傅今日過生日啊！呢種燒鵝喺廣東真係永不過時啊！呢個係燒鵝汁係嘛？可唔可以多少少啊？呢個燒鵝汁，對，多一點。哇！呢種係自帶真係嗰種炭香味，好香，好似 BBQ 燒鵝咁。噔，我哋個燒鵝嚟啦！呢個可唔可以幫我加啲蜜汁啊？叉燒係啊，多少少。好，哇，好有食慾啊咁樣。呢個先係廣東叉燒嘅精髓。哇，呢個煎蛋18蚊，超級大個 size 啊！哇，你睇下佢呢個燒鵝裏面啲汁，好似灌湯燒鵝咁啊！薄皮就係玻璃皮啊，呢種燒鵝就係厚皮嗰種。終於食到我心心念嘅燒鵝啊！燒鵝都係好多人嘅電子榨菜啊！睇下呢個燒鵝幾有食慾。食到我咬合肌都淪陷啊！脂香油香啊！佢呢個鵝嘅香味咧，仲係停留咗喺佢個燒鵝個表皮。而家你睇下佢呢個燒鵝烤到溶晒，所以嗰啲油脂咧都係有嗰種化開嗰種感覺。但係佢食落去咧都係有嗰種油脂嘅香味。得啊！呢個燒鵝，再整多啖先，好爽啊！呢個燒鵝。點埋佢哋嘅酸梅醬先。呢個酸梅醬好似係偏生梅多少少，佢呢個生梅咧會比嗰個熟梅會多啲，佢嗰個酸度會比較強一啲。燒鵝最佳伴侶肯定係呢個，不過嗰啲米唔係我中意嘅類型，佢係類似嗰啲珍珠米啊、東北大米嗰種口感。叉燒啊，肉同甜品嘅結合體。個叉燒好食，不過碎咗啲。不過佢呢個醬汁咧係一個好好嘅體驗。佢呢個蜜糖咧充分咁扯咗佢啲肉味出嚟。不過我覺得呢個叉燒如果再肥翻少少就好食。如果揀係花叉可能好啲。燒肉都係佢個招牌啊，不過層皮咧好似燒燶咗少少。燒肉我覺得麻麻地，佢層皮咧唔係化皮嗰種，而且佢係冇乜脆感。可能我哋嚟遲咗，佢唔係好脆，有少少嗰啲海綿嗰啲感覺，有嚼口嘅。呢種反而攞嚟做火腩，攞嚟做餸反而啱啲。呢種如果食嘅話咧，覺得唔係好脆口，不過都冇乜豬騷味，但係我覺得整體麻麻地，而且偏肥嘅呢個18蚊嘅蘿蔔乾煎蛋。呢個蘿蔔乾煎蛋 OK 喎，好和味喎，呢個真係送飯一流。有一點我唔理解就係點解要放辣椒？睇下佢啲鑊氣。哇！呢個芥蘭真係好好食喎，仲有呢個係生炒嘅，好脆啊，脆到好似食萵筍。不過喺廣東呢邊咧，最常見嘅搭配係落嗰個薑汁同埋酒，落辣椒都係比較少嘅搭配，但係都係幾好食。佢哋呢間嘅燒鵝、叉燒同埋嗰個煎蛋芥蘭味道都相當可以，就係嗰個燒肉有少少踩雷。但係呢間咧唔屬於嗰種性價比好高嘅小店，即係你與其話係快餐店，我覺得佢更似一間粵菜燒臘店，但味道係 OK。